一男子謝利。咁多位聽眾大家好啊，歡迎收聽 IBHK 嘅一男子謝利節目。一開始呢一把聲當然唔係謝利啦，其實呢一個係大男孩 Andy 嚟嘅，不過 Jerry 當然喺直播室啦。Hello 謝利。喂，點解你一時叫我中文名，一時叫英文名嘅？有時係慣咗嗌你英文咯，係咪？即係你會突然間會叫阿大班，突然間叫 Albert 井㗎嘛？哦，通常我唔會嗌佢做 Albert 井喎，係咪？如果你俾大班聽到拍你啊，而家咪鬧你，而家教你啫，僆仔。係知道。嗱，不過不過你想叫我中文名、英文名，你講清楚啦。唉，都係嗌翻你中文名啦。梗係啦，因為你嗌 Jerry 咧，你喺香港有千千萬萬個 Jerry，但係謝利咧應該咧係別無分號，只此一家，就係呢個咩電台啊 IBHK 係啊，咁啊同埋啊就要多謝台長啊，俾個機會啊阿 Andy 仔開波啦，係咪先？係冇錯，如果唔係多謝台長。阿 Kelvin 於啊提攜你啊，雖然佢中四小學生啊 ，sorry 中四中學生係中學雞嚇，咁但係咧佢都搞到個網台都有聲有色啊。係冇錯。因為聽埋好似上次我哋個收聽率都唔錯啊。哦係啊，係啊，睇到成過千人聽啊。係咩？係咁犀利啊，啊，多過以前嘅 Spectrum 我唔知點解。係咯。OK，好啊，喂嗱，睇你 Facebook 咧，咁我話見到你好似早幾日去咗行山喎，係嘛？哇！呢個都想講啊，因為咁你都知道啦，而家秋高一定氣爽咁啊，就係行山噶啦。係。咁其實咧，咁我就有一班朋友咧，最近就識咗，咁就成日好活躍於呢個行山呢個熱潮。咁我就麻麻地嘅，其實好老實一句，即係如果唔係話成班 friend 去 gathering 啊，我自己根本就唔會去嘅。咁好啦，咁啊就因為咁樣，咁所以就即係班 friend 咧，咁啱啱去咗清水灣嗰邊。咁你問我嗰個山好似叫做釣魚翁，係你知邊度啊？釣魚翁個名好熟啊！嗱喺布袋澳附近有座山嘅，其實都係隔兩座山度啦。咁嗰度咧有叫釣魚翁嘅地方咁樣。係。咁啊，其實咧條路就唔係好難行嘅，但係如果你要上到去釣魚翁個高頂位咧，就好辛苦。咁我同我班團友咧就 quit 咗就冇行，因為實在太辛苦，同埋嗰日我狀態麻麻地啊，我覺得有少少中暑，因為行到半路咧我有啲暈。咁另外有個女仔又係咁樣，咁我哋幾個人坐低，咁後尾之後我哋就行翻條比較普通啲嘅路，咁啊行到去下晝呢個2點鐘到啦，咁啊好正啦！突然間有啲微風送爽啊，即係有啲落啊啲雨粉啊，咁啊濕口人咧即刻精神晒，咁然之後咧前面見到咧，咦有嚿大石喎咁樣，咁我哋咧就喺嗰嚿大石頭度咧係差唔多喺即係。上到去呢嚿石頭上面咧，係都幾高下嘅，咁咧就會見到成個布袋澳啊、清水灣嘅靚景。哇！咁諗住好好玩啊！咁之後咧，我哋再行落一級少少咧，有一個石頭好得意㗎，好似個懸崖邊咁樣㗎。爬到上頂咧，然之後影翻張打側嘅相嘅話咧，你會見到我企喺個懸崖邊，然之後咧係之後咧係嗰後邊嘅景色咧就一望無際，一個海景啊，有啲山景咁樣。所以咧嗰次嘅旅程嚟講，我自己覺得幾得意，咁亦都喺嗰嚿石頭咧，我哋喺分別兩嚿石頭咧玩咗係加埋成1個鐘頭。哇！都玩咗好耐嘅時間喎。影相咯，係就影相一嚿石頭影半個鐘啦。哇！犀利。係啊，但係第二個石頭就比較危險啲嘅，因為佢始終咧真係嗱而家我有張相喺個 Facebook 度嘅嚇，咁阿 Andy 弟弟睇到啦，咁我就好似企喺個懸崖邊咁樣，咁我 friend 又攞到好靚嘅景咧，影到咧係呢個高爾夫球場。有錢佬打波嘅地方啊！咁所以好得意在咩咧？嗱，咁我哋咧之後咧就行完山之後咧就去咗呢個布袋澳就食海鮮，下晝嘅時間。咁然之後咧見到咧係有啲人賣下啲鹹魚啊、蝦乾啊嗰啲咁樣啦。咁但係咧有一啲人咧係賣高爾夫球，因為啲人去打完高爾夫球之後咪去食海鮮咯。唔係，佢咪咁講咧？我覺得或者調翻轉，點解會喺一個即係賣鹹魚嘅地方突然間賣高爾夫球？因為見到高爾夫球好平啊，4蚊個、2蚊個。你覺得點解會突然間賣高爾夫球啊？佢喺嗰個即係海裡面。係啦，即係咁撈啲魚啊，
嗱，有個波打到出嚟喎，先頭我咪講過咧，因為我哋高爾夫球場係啊，即係可能分鐘個波係李嘉誠打過嚟㗎。哇！真係哇，值錢啦！真係知道個來頭就真係知道哦，係啊，少嘢啊！不過係咪佢打過波你就冇可能知道嘅？稽考㗎啦，算係啦，除非個名係寫住係佢嘅名咁啊，唔知啦。係咯，係啦，咁所以咧呢次嘅布袋澳加埋行山，即係又食埋海鮮呢個旅程就幾愉快嘅。係，我之前又淨係試過揸車嚟過。咁亦都試過喺嗰邊放紙鷂，但係你話咧行山啊，加埋食海鮮就第一次。咁我自己覺得幾正。你有冇去過布袋澳先？布袋澳我記得我好似係我爸爸揸車去過嗰度附近，但就冇落車去食海鮮。係咪啊？哦，OK，咁我呢個即係叫做遊車河去過。係啦，因為呢個其實應該擺喺我哋今日有個新環節噶嘛。係啦，係啦。不過之後賣關子先啦，因為我哋個新環節咧就介紹一啲係好玩嘅地方嘅。係冇錯。咁但係呢個咧就純粹我啱啱去完玩完嚟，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可以推介俾大家啦。咁就呢個叫做布袋澳咧食海鮮加埋行山。咁呢個咧大家咧嗱禮拜日去咧下晝嗰陣時咧布袋澳海鮮團唔知點解嗰度冇乜人去。係啊，好奇怪！禮拜日竟然咧，我去3-4點，我哋食海鮮，竟然係冇乜人。我3-4點咁比較晏啊嘛。咁所以咪正咯。即係譬如話，有時我即係譬如話禮拜日通常邊度都多人㗎啦。即係如果譬如話你又想同嗰啲女朋友拍拖啊，你嗰啲女朋友啊，咁你又可以揸住你爸爸嘅車啊。你考車牌未啊？我未喎。咁你幾時考啊？我就快考。咁你盡快考啦。OK，好。考咗之後車你個公主就去布袋澳，咁樣食海鮮。咁啊禮拜日咁即係3-4點食完海鮮之後咧，行下呢個佢有個攤仔嘅，咁你咪行下海邊啊，咁啊拖下手啊，睇下啲夕陽，咁因為夜晚翻屋企咯。唔錯嘅推介，呢個唔錯 Jerry。係唔好客咩氣啊？你同我係咪先？即係一神兩兄弟啊！我唔照顧你，邊個照顧你啊？好多謝 Jerry。好啦，跟住嚟嗰3分鐘咧，就等你 solo 啦嚇。嗱咁啊，講起你頭先咁啊，講起呢個郊遊啦。咁我咧就另一個嘅地方又可以講下，咁就係呢一個叫做高流灣嘅地方啊。高流灣係啦，高流灣。高男子流藍光嗰啲嚇。唔係，咁係叫做高流灣嘅呢一個地方啦。咁我係好似大概9月零10月零到嘅時間去嘅，應該9月幾係啦。咁就去嗰度，咁要響黃石碼頭嗰度再坐船，咁就去高流灣。喂，咪先，黃石碼頭喺邊嘅先？黃石碼頭西貢。西貢，即係首先你搭車去西貢，就唔知去呢個叫黃石碼頭。萬宜水庫嗰度附近。黃石碼頭係咪即係平時食海鮮個碼頭啊？唔係，因為黃石碼頭其實係好入嘅地方嚟㗎，即係如果你揸車，你泊到去出面有一個類似唔知咩郊遊中心咁嘅地方，要即係冇得再入，咁要再行入去先至去得到黃石碼頭，但巴士就可以直接去得到。咁咧幾號巴士去到啊？呢個唔記得咗，呢個我想聽日即係節目播出街嘅時候，我喺 Facebook 嗰度補充，好唔好？哦，好啦 ，OK，好啦，係啦，咁就咁啊坐巴士去到，咁就再轉船啦，咁先至去得到高流灣嘅。咁其實高流灣我自己會覺得係一個都幾點講咧？係一個比較鄉村嘅地方，即係比較好遠離繁囂，咁你呼吸嘅空氣亦都清新一啲。不過有一樣嘢要提醒一下大家，就係大家嘅手提電話就要小心，唔係話會有人偷你手提電話，而係咧小心嗰個網絡啊！你咪叫你唔緊要，你叫人上網睇翻阿鄧子峰嗰段片啦。咩收到收唔到啊嘛？唔關收唔收到事啊，而係你小心會收咗大陸個網絡啊！如果你上網嘅話，咁就好咩？嗰個 trailer 呢個要小心嘅，收到收唔到啊嘛，唔係係啊，唔係靠彩數啊！但係你收到未必好啊，因為分分鐘咧係收多你噶嘛。係啦，咁啊收到大陸嘅信號，你又唔知你上緊網嘅時候，到時收到張賬單，你就心諗哇！搞乜鬼嘢收我咁鬼貴啊！咁你擺埋另一條 trailer 咯，咩認識流動上網嗰個 trailer 啊，係啊，嗰個又係條俾人係啦。咁啊記住啦，你寫低今晚啊，翻去喺我 Facebook 鋪翻呢2條 YouTube 啊。好 ，OK，咁你先頭講嗰個咧就介紹啦，去咩樓啊？咩啊？樓咩？高流灣。高流灣嗱，介紹咗嗱，你有冇介紹嗰度係有咩特別？淨係介紹點樣去？又就收電話。咁高流灣嗰度咧，再講一講啦。咁係一個即係比較鄉村些少嘅地方啦。咁係啱鄉下仔去。點樣叫做鄉下仔咧？唔係，我睇今日隻個碌諗起啫，冇乜特別嘅。我個碌好鄉下仔。唔係，唔好咁講，我唔敢講。你係咪梁先生咁靚仔 ？OK，咁其實即係一個比較好靜嘅地方，咁係一個即係大家weekend 去唞下氣嘅地方，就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嗱呢個時間咧教你咧係中西要合璧啊！有時將你講鄉下地方，人哋唔中意去嘅，你講係好 countryside。咁人哋即刻就好郊外。係啦，你聽人哋去 countryside club，即係咩啊
鄉村俱樂部啫嘛，係鄉村咁樣，好似好鄉村咁樣，但係 countryside 大家高幾個檔次，好似去法國咁，你明唔明啊？係明白。係啦，呢個可以介紹啦。嗱，咁即係下次唔該你安排啲交通俾我啲聽眾。點樣去？咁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如果你成日想去嗰布袋澳行山團咧，就可以喺呢個鑽石山地鐵站就上去啦，然之後就係搭呢個91號巴士，係呢個有總站嘅。咁啊91號巴士咧由呢個鑽石山總站咧就搭去五塊田，大概係9個字度啦。咁就落車，咁然之後咧就會有個入口啊，寫住係即係咩郊野公園，我唔記得叫名啦。總之你行上去啦咁樣。係。咁當然你唔好一個人去啦，我絕對唔建議大家一個人行，因為一個人行始終都有危險性嘅。咁啊，即係最好係聯盟結隊啦。啊，你講起呢一個咧，我又諗起政府宣傳片喎。乜嘢啊？咪又係講話，即係啲春秋兩季嘅時間咁啊，會即係大家都中意去行山咁啊，提你千祈唔好一個人去行山咧。又咩阿孫悟空啊、阿唐僧啊、沙僧啊，佢哋咁樣嘅咧。係。好似聽過。係啊。我話你講咩春秋二祭得閒嘅，同你夾打聲hello嘅啫。唔係咯，係啦嗱，咁跟住咧休息翻嚟咧就會有今個禮拜新開嘅環節，叫做愛玩樂啊嚇，詳細內容係點？記得繼續聽落去啦。Hello， 大家好，我係一男子借你節目裏頭嘅另一位主持大男係 Andy 啊。咁喺呢個一男子借你嘅節目裏頭呢，我哋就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哋自己一個禮拜，即係啱啱過去一個禮拜嘅動態啦，同埋呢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啲玩樂嘅好去處，咁啊可以俾一啲嘅即係年輕嘅聽眾們，即係可能係情侶嘅，又或者可能成大班人咁可以一齊去玩下咁樣啦。咁第三 part 呢，我哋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網絡上面嘅熱點。咁呢個環節個名呢，可能大家一聽咦好熟喎，叫做微播天下嚇。而去到第四 part 呢，哇呢一 part 就多嘢啦，因為呢一 part 每個月呢，唔係應該咁講，係每個禮拜啊都會有啲唔同啊。咁啊每個月咁啊循環一次咁啦，咁啊會有每月一爆啦，睇下謝利有啲乜嘢料爆啦，同埋會同大家分享下世界不尋常。咁究竟世界上面有啲乜嘢咁不尋常嘅事情呢？又或者我哋睇完一啲嘅電影，會同大家解釋一下電影背後嘅意有所指係點㗎？咁精彩嘅內容，記得鎖定逢星期四晚上9點至10點嘅一男子謝利啦。一男子謝利。繼續有一男子謝利，仲有大男孩 Andy。喂，點啊？你好似話有啲 message 讀俾你個女朋友聽係嘛？哦，唔係讀俾我女朋友，同埋我暫時亦都未有女朋友。我幫你催生啊嘛。我幫你打啲快大針啊嘛。唔知啦，睇下點樣先啦嚇。嗱，不過就要先講咗嘅，咁啊節目播出嘅日子就係呢個11月28號。咁呢一日咧就係我好朋友阿 Jeffrey 嘅生日啦。喺呢度男定女啊？男仔嚟嘅。哦，男仔。因為我識有個女仔 friend 叫Jeffrey，我識佢好多年，我先知佢有呢咁嘅名。哦，因為我一直都叫中文名嘅。係啊，阮乜乜咁樣，咁但係原來佢有個英文名叫 Jeffrey 咁怪嘅。而最好笑就係咩咧？我竟然咧，我而家先翻out咧，我哋中間有個 common friend 嘅，我哋又唔知喎。我都最近先知，原來大家一直以來咧講我有個朋友係點，然之後佢有個朋友又咁。原來大家同一個人。係啊。真係好邪啊！話俾呢個世界，真係呢個世界好細。所以即係奉勸啲男仔，如果識女仔咧，小心啲啊！每一分鐘咧，你同一個識完一個到第二個，原來佢兩個識得咁大件事。係啦，嗱咁啊，翻嚟先啦，咁啊講下阿 Jeffrey 啦，咁佢係我嘅一位好好嘅朋友，亦都係大家一齊去搞呢一個網上面嘅鐵路迷群組三項鐵人。咁就喺呢一度祝你生日快樂。咁我都知你今日係會同邊一個過噶啦，係啦，咁我亦都唔講啦。我同邊個過？喂，我想知喎，啲聽眾想知啊嘛，你講埋先開心噶。都係嗰句啦，我都要尊重下佢嘅一啲私隱嘅，咁我都係講到嚟呢度，咁我唔可以再講落去。OK，咪後講俾我聽咯，我講俾你聽啦。因為我咪前講翻出嚟，我哋咁噶嘛。
我有咪環節咪叫大爆秘密嘅，下個月。係啊，不過下個月你會有其他嘢爆噶啦嘛。咁啊係，嗱不過好啦，咁啊聽你爆完一單嘢之後咧，我又爆一個咧叫小蜜蜂嘅 message。嗱呢個好好嘅話俾你聽，佢教你嘢同你講，佢教阿 Andy 弟弟。咁佢就話：哇好嘢喎！你哋嘅節目有得聽重溫，嗱或者講下你哋節目嘅好與壞啦。嗱希望你哋都唔好介意啦。咁佢就話啦，第一就係咧你哋咧個台咧比之前好好多啊，啲靚聲靚好多。仲不過好似聽得有啲刺耳，咁你下次講嘅時間咧，麻煩阿 Andy 就低音啲咁樣，係啦。講嘢低音啲係咪類似？即係嗰陣時可能細聲啲，因為可能其實有時咧唔同 speaker 咧好得意嘅，因為我哋其實自己聽翻咧，我哋即係我哋做完錄音之後咧，聽翻其實冇嘢噶嘛，或者聽翻 live 嘅時候都冇嘢噶嘛。咁但係有時有啲人嘅電腦咧，即係唔同 laptop 唔同電腦個 speaker 係唔同嘅。咁出啲聲亦都唔同，咁所以有時會表刺耳，咁嗰啲可能你自己點調打翻啦咁樣。係好。第二咧，咁啊佢就話咧呢個節目冇廣告係好正喎，咁唔知呢個係咪好事啊？咁因為咧一個電台如果冇廣告都幾大鑊係嘛？咁其實都係㗎。唔係，不過我哋就好彩，因為其實咧網台咧咁啊 Kelvin 佢自己營運嘅，咁 OK，咁即係若干如果大家見到我哋第時做得好嘅，咪做好似咩 D200咯，整個嚇每人捐200俾我哋咯嚇，繼續俾我哋開咪咯，咁好唔好啊？其實都 OK。喂，點解唔正啊，大佬？喂，我哋突然間做下，我哋突然間有錢收喎，咁啊永遠都開心嘅。嗱，總之你即係嗰個，如果你有心嘅，你就單聲俾我哋聽。我哋係支持大家去奉獻俾我哋個電台，或者可以奉獻俾我一個人嘅節目都冇所謂嘅嚇。即係呢個隨心得啦嚇，1000幾百嚇，大家猶如垃圾嚇。咁第三個咧就話咦點解呢個變咗個 talk show 冇歌？咁呢個咧我哋今個禮拜開始咧就會有翻啲歌噶啦。係啦，因為上個禮拜一啲嘅剪接上面嘅一啲技巧上嘅問題啦。其實係我係。即係我諗住可能阿 Kelvin 佢有一啲嘅即係佢自己台嘅嘢，咁佢會，但係基本上咧，我諗住佢會咧就同阿 Kelvin 冇溝通咯，少啲咯，係咯，咁呢個咪啱咯，係啦，咁所以咧，即係今個禮拜有時其他啲網台啲節目點解咁亂龍就咁解咯。所以咧嗱，今個禮拜喺 IBHK 嘅一男子謝你嘅呢一個節目咧係會有歌嘅，啱啦，所以啱啱先聽完隻靚歌先翻嚟㗎，呢個都唔使多講啦嚇。第四咧就話。喂，3D 叮當咧，上個禮拜我哋咪講嘅，但係其實港台一早講咗，咁同埋你嘅立場好似好唔堅定喎，又話睇又話唔睇咁樣，咁不如唔好講啦咁樣。嗱，呢個咧其實就要解釋翻嘅，因為咧有好多時咧有好多人嘅節目，譬如話我哋嘅料啦，咁我哋當日收咧，其實唔係咧係我哋禮拜4出街噶嘛，但係我哋節目可能係 weekend 錄或者可能禮拜3錄咁樣，咁我哋當然係喺收到嗰日最 latest 嘅資料同大家分享啦。咁同埋我哋又好難會同其他喂。大佬，人哋港台一年有7億軍費，我哋冇喎，我哋一個仙都冇喎，7仙都冇喎，大佬，我靠自己，我哋覺得如果即係我覺得呢個聽眾好好啊，小蜜蜂，佢俾面我哋同港台比啊，大佬，你明唔明啊？係，喂，即係好似史篤城踢人巴塞咁，你明唔明我感覺？係啦，喂，巴塞贏史篤城係正常嘅，咁但係史篤城咧可以竟然咧係可以同巴塞打和億，係真係超 bonus。咁即係等於南華我踢呢個亞冠，一陣再講。好，所以咧咁我哋就即係都會聽下你意見啦。咁啊，你話人哋嘅節目講咗，我哋好難又唔講嘅，呢個解釋咗啦。咁另外就話啦，我哋立場其實冇乜所謂嘅，因為我哋講出嚟話叫大家睇呢個3D 叮當咧。其實之前我同阿 Andy 都傾過嘅，咁其實我就麻麻地，不過佢話好想講，咁我咪聽下睇下點咯。咁但係原來佢都係麻麻地想睇嘅。咁我覺得最緊要介紹一件事咧，就有咩值得嘅 talking point 就係話原來呢套係最大一套嘅3D 叮當。OK， 咁有呢樣嘢啦，咁就算唔係叮當咪都去睇啦，呢個就已經係解除咗我當初我哋之間我哋喺節目討論嘅誤會，係啦 OK， 咁啊喺呢個咁多差唔多啦，因為即係我覺得阿小蜜蜂都幾好嘅，咁我亦都歡迎其他聽眾，如果你哋係有任何嘅一啲嘅 message 想同我哋分享嘅話咧，都可以透過咧係我嘅 Facebook 啦，就係呢個 tipfootball@hotmail.com 嘅，係啦，好多謝呢一位聽眾俾我哋嘅意見嚇。喂，到咗成5分鐘啲聽眾 message 啊，我哋仲有冇其他嘢講啊？當然係有啦，咁一定要開呢一個嘅新環節愛玩樂啦。嗱，咁愛回家啲 friend 嚟㗎，都係 similar 啦嚇，類似。但係好笑講多少少，因為我記得以前咧，我喺教會踢波咧，有隊波叫愛回家，係話聽個名好靚啦，好溫馨啦。咁咧參加咩教會足球比賽啊，諗住都冇乜嘢啦。哇！點知咧踢到飛沙走石咧，粗口橫飛，仲要球證咧同球員嗌交，差啲打交添。嚇！所以每次我諗起愛回家，就諗起我哋咧當日踢波打交嗰啲嘢。邊間教會唔好講啦，即係覺得成件事好唔 match 咯。係啊，好笑啊 ，but it was a good match， 唔 match 但係 good match 咯。OK， 係啊，好啦嗱，咁就要開一個嘅新嘅環節愛玩樂啊。咁啊，今個禮拜第一集嘅愛玩樂要同大家介紹啲乜嘢呢？
就係一年一度嘅會舉辦嘅一個大型嘅藝術展覽，叫做 Detour 嘅。嗱，愛玩樂咧，其實就係希望咧，我哋知道你 IBHK 咧有好多嘅年輕人啦，有啲可能係未拍拖，有啲可能啱啱拍拖，有啲可能想約女仔出街，或者想同男仔出街，咁有冇啲咩玩喎？咁我哋不如咧每個禮拜就抽啲時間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大家去啲玩樂嘅心得。咁啊 Andy 啱啱講嗰個係咩嚟話？講多次。係一個一年一度都會舉辦嘅大型藝術展覽 Detour， 係咪？即刻豐富晒你個藝術生命喎！又唔可以咁講嘅，係啦，咁就其實 Detour 咧，咁其實今年嘅呢一屆已經係去到第10屆噶啦。咁今年嘅Detour 啦，咁就會我想問下 Detour 其實係咩啊？同 Daytona 冇關係嘅？冇啦，應該係嘅。嗱，咁係會喺11月29號，亦即係節目出街之後嘅呢一日咧，咁就會開始噶啦。咁就為期10日，去到12月嘅8號。咁佢係今年係會有4個定5個，好似係5個啊嘅一個叫做 on-site 嘅 exhibition， 咁就係會有一啲係以建築為主題嘅設計展覽啦。咁就包括係響舊中環街市，即係依家叫做 Oasis， 係啦。咁同埋響呢一個荷里活道前已婚警察宿舍。舊中環街市喺電車路，即係恒生銀行對面。恒生銀行搭電車點去啊？搭近咩地鐵站啊？中環站你響中港城唔係 ，sorry 即係環球大廈嗰度，你知唔知？哦，我知環球大地鐵廈向西邊行冇遠，其實到噶啦，都已經。哦，即係好近多利皇后街附近。即係好近皇后大皇后sorry 環球大廈都近係啦。環球大廈就係呢個叫做中環地鐵站嘅 boy 出口。係啦，嗰度行過去，我記得響域多利皇后街嗰度附近嘅。係啦，不過舊中環街市。咁我食嗱一陣咧，你就喺 Facebook post 個地點出嚟啦。OK 好。咁另外有咩特點先？即係你話睇嗰啲咩建築物有咩特別啫？嗱。佢係喺嗰個建築裏，即係嗰個建築物裏頭就會擺展覽嘅。咁佢嘅展覽咧，咁就會係同呢一個嘅建築咁就為主題嘅。咁不過咧，咁除咗Oasis 啦，咁仲有即係我講埋on-site 嗰度先。咁就有 The Hennessy， 咁同埋呢個北角叫做遊街實驗啦，同埋筲箕灣電車總站。咁佢呢度咧都會有一啲嘅設計作品嘅展覽啦，咁亦都會有工作坊、論壇，又或者係一啲嘅現場嘅表演咁會做嘅。咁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咁其實有另一樣嘢亦都係好爆，就係咧佢哋Detour 係向電車公司係租咗4部電車，咁就會改裝成為咧4個唔同嘅用途，咁就會喺上面有唔同嘅即係一個煮飯，一個洗衫咁嗰啲。嗱，有一個咧就係叫做 Detour Eatery， 咁就係你可以帶埋你一啲嘅早餐 lunch or afternoon tea 上去，一路喺架電車上面一路睇風景一路食。我平時都係咁噶啦。但呢個係 officially 俾你咁，就平時唔俾噶嘛。正常嚟講，嗱我話俾你聽就係全世界咧，所有交通工具俾食嘢嘅，除咗香港。呢個好怪，我到而家解釋唔到。OK， 咁仲有就係嗱，頭先就講個 Detour Eatery 啦，咁跟住咧就有呢個 Detour Classroom。咁 Detour Classroom 咧，咁佢就會有一啲嘅分享會啊，又或者係工作坊，又或者係佢上層係擺咗一啲嘅書喺度，咁類似一個圖書館咁，可以俾你去即係去睇嗰啲書。我想請問你話介紹一啲建築物嘛？係以建築為主題嘅設計展覽咯。設計展覽 ，OK，即係我哋會睇啲模型嘅係嘛？係啦，類似嗰啲嘅裝置藝術啦。咁即係如果譬如第時你係對於呢個起樓有興趣啊，或者對於啲建築物有興趣，或者你哋想做呢個 architect 嘅話咧，即係都可以咧去睇下啦。咁嗰個地址講少嘛？嗱我再講翻 on-site 嘅有即係 on-site 嘅exhibition 有啲邊一個地方，因為佢係有成4-5個咁多。4-5個地方，我講聽下嚇。嗱，再講一次啦，咁就有呢一個舊中環街市 Oasis， 咁亦都喺呢一個荷里活道前已婚警察宿舍亦都有嘅。咁跟住喺灣仔 The Hennessy， 同埋喺北角遊街實驗 Oil 嗰度，咁同埋呢一個嘅筲箕灣電車總站都會有呢一啲嘅展覽。最緊要使唔使錢？唔使錢。哇！呢個即刻撲到咧，大家。呢個係唔使錢㗎嚇，要講到明先。仲有電車嗰度啊，咁我講埋 classroom 嗰個先。咁classroom 咁就係有好多嘅團體會喺上面有好多嘅分享會啊，或者一啲嘅工作坊會做，咁就包括我自己有份嘅香港電車迷會。你真係好笑！你呢個話俾你聽，我先留1分鐘前想 cut 你㗎啦，因為你講得太冗長啦。原來你係有自己好嘢，你一早晨都搬出嚟啦。咁我要介紹俾大家就知道咁多㗎嘛。嗱，有好嘢擺翻最後。
香港電車迷會有啲乜嘢嘢會做一個宣傳呢？嗱，不如咁，因為我見到呢段聲帶已經成11分鐘，差唔多12分鐘，聽隻歌休息翻嚟，再講俾大家聽。一男子謝離。好啦，繼續翻嚟咧，一男子謝離。係，仲有一個大男孩 Andy 喺直播室啊！喂，點啊，大男孩？咁啊，先頭講啊，你又咩搞呢個電車會係嘛？電車迷會咁其實咧，咁就響頭先我哋有提及到呢一個 Detour 裏面咧，咁就係一個嘅合作嘅一個機構啦。咁就會響今年嘅 Detour 咁就會搞幾個嘅一個工作坊嘅。咁就第一個咧就係接紙電車嘅工作坊，咁就係響一架 Detour 租用咗嘅電車上面就會舉行嘅。咁佢 Detour 嘅呢個電車咧就會係穿梭響唔同嘅會場嗰度附近嘅嗰個電車站，咁就可以俾人做上落。咁嚴格嚟講，其實咧電車可以話係 Detour 唔同個on-site 嘅 exhibition 嘅一個連接嘅一個交通工具啦。係OK。咁你成日講呢個 Detour 其實咩嚟嘅咧？嗱，其實 Detour 咧就係由呢一個香港設計大師佢哋去舉辦嘅一個每年都會去搞嘅一個大型嘅藝術展覽。咁佢哋每年都會有唔同嘅主題嘅。即係 Detour 係佢哋即係每次搞呢個 event 嘅名。係啦。哦 OK。呢個 event 個名其實就叫 Detour。哦 OK。係啦。我明白。不過亦都係好似係冇中文名嘅印象中。明白 OK。咁你話咩嗰啲工作坊係接電車啊？其中一個就係接紙電車，接完之後燒咗佢。唔係，梗係自己攞嚟做收藏㗎啦。哦，係咩？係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你個 friend 想住，得我燒俾你咁。哦，咁又唔會搞。我點知你啊？真係。係啦，咁另外嘅工作坊唔可以咁講叫分享會啦。咁就係呢一個叫做分享點樣搭電車可以唔使俾錢啊？唔係，就係點樣影相影電車出嚟咧，就會影得靚、影得好，有呢個藝術嘅感覺。好有感覺。杜文慧係咁就係一個叫做 Tram Art 電車攝影嘅藝術分享啦。咁同埋就會有一個嘅即係認識香港歷史嘅一個組織，我唔 exactly 記得個名叫乜嘢。咁好似喺南屋嗰度，即係佢哋都有業務嘅。咁就係去即係類似一啲講古佬嘅角色，咁就喺個電車上面，咁就同大家講電車路兩旁嘅一啲嘅歷史啦，又或者係電車佢自己本身嘅歷史嘅。OK， 咁好啦，咁呢個工作坊你就補充完畢啦，係嘛？係啦，咁嗱，大家若果想參加，上去 Detour 嘅官方網站嗰度攞車票就可以參加到，免費嘅。Detour 嘅官方網站咁係啦，咁就係 detour.hk 就可以去揾到噶啦。哦，咁好方便啫。總之之後根本唔使講，你自己哋上呢個 website 自己睇咪得咯。咁都要簡單介紹俾大家。你話介紹得好聽嘅話冇所謂嘅，你講你自己介紹得好聽。爭少少啊！你覺得啲人聽完之後會去啊？我仲有好多嘅改善嘅空間嘅。你覺得啲人聽完會去先最緊要。我希望大家會去啦。希望總之唔好聽完唔好唔去得啦。係呢個最緊要。OK，好啦，咁嗱，Jerry 你頭先有中文名對唔住，英文名、中文名啊，大佬。謝你係。你頭先你話南華好犀利喎。南華做足球隊啊？又電車點樣飛到去南華啊？唔係你頭先你講過啊嘛，喺節目嘅開頭嘅時候。哦，先頭嗰個咁你轉承接合咧咁你話哇有一次我搭電車嗰個 Detour 咧，經過咧南華主場，喂我聽你講南華喎，即係你要咁樣呢個轉承接合啊嘛，你明？突然間我咩你講南華，唔知你去邊？喂，你不如咁講，如果你唔識咧，好簡單嘅啫，一係聽多啲我以前嘅節目，係啦，一係咧就睇多啲東張西望，睇下嗰兩個維穩主持講嘅。哦，係啊，因為佢哋好得意，有時咧明明話唔知一個新聞可能講梁振英落區，突然間咧下一單新聞係講賣豬都得嘅，我講野豬 Tommy 咁得噶。係，但係佢點樣將呢兩單新聞拎級咧？即係呢個係一個巧妙之處。係知道。係啦，咁好啦，咁你既然問得我南華，我冇能講㗎。係。咁即係等於咧無端端點解會講呢個維穩主持咧？因為咁樣咪諗起呢啲咪可以即係教下你咯。係。
你話南華呢單嘢梗係正啦，因為南華班主係邊個啊？班主我冇記錯係羅傑成，羅生啦嚇，咁樣大家對佢最有印象，除咗佢即係有位靚太之外啦，靚老婆之外啦，咁同埋咧佢咧就係搞呢個南華足球隊都搞咗幾年，咁搞到都係即係有聲有色啦，即係由初即係佢接手嗰時，基本上香港球壇係最低潮咁滯，係啦，即係可能睇波得個百幾人咁樣，而家都起碼香港隊踢波啊都4-5千。都叫可觀㗎啦，咁啊同埋加上南華又試過打呢個亞協杯亞洲足協杯賽嘅比賽咧，咁啊打到4強，咁係近期香港球隊打入呢個錦標賽咧係最遠嘅一隊就係南華啦。係邊一年啊？嗰時冇記錯咧就應該係11年到啊，我冇記錯。係啊，我記得係2年前到。咁因為嗰陣時我記得好似係睇完呢個咩亞洲英超錦標賽之後嘅事嚟嘅，係啦，或者前後啦。咁因為嗰年咧就羅生都抌咗好多錢，咁又希望請啲外援嚟咁樣，咁但係好可惜啦，攞唔到冠軍。因為佢點解佢想攞冠軍咧？就因為希望可以咧夠資格打呢個叫亞冠杯，即係亞洲冠軍聯賽啦。呢個就等於咧歐洲嚟講就叫歐聯啦。咁啱啱邊隊贏咗亞冠杯啊？廣州恒大係啦，咁對嗰隊係咩啊？FC 首爾係啦，起碼你有聽翻我哋嘅節目先，因為最緊要節目有講過嘅，我記得係啦。咁如果你話咗一個唔該嗱，而家南華咧就啱啱收到咧亞洲足協嘅發牌，因為好得意嘅，即係好似電台咁樣噶，你有一發牌或者電視台咁樣啦，你有一發牌先至可以踢嗰個比賽嘅。咁但係唔係代表發咗牌俾你哋有得踢嘅，因為香港名額只得一個，咁因為咁係有傑志同埋南華係有資格。即係夠呢個積分啊！咁佢點樣計分咧？呢個咧佢哋好似冇乜點樣公開。咁呢個或者我有機會知道嘅話，或者有一日我問亞洲足協嘅主席問下佢咯，打下佢係啊。咁就話俾大家聽點樣啦。咁但係而家就兩隊南華同呢個傑志咧，因為南華就係上屆嘅聯賽冠軍，咁所以咧順理成章咧亞洲聯賽冠軍杯咁梗係冠軍踢㗎啦。係冇錯。但係咧佢哋咧就唔係第一即刻踢咧就踢呢個分組賽嘅。咁首先就要打呢個外圍賽。咁基本上打3 round。咁打完3 round 之後咧，就可以入呢個分組賽。咁打完分組賽之後，咪出線呢個嘅即係幾多強幾強打到去冠軍戰咁樣咯。即係好似一個金字塔形式咁樣打。雖然係大家話，踢個外圍賽啫，輸咗點搞啊？嗱，首先第一，我唔覺得南華咁易輸，同埋咧，我覺得羅生咧，即係明知第一次有得打呢個亞冠杯咧，一定係出盡全力嘅。我覺得好有機會打入呢個分組賽。同埋我相信都會買好多嘅球員翻嚟去迎戰啦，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場波咧係有得打嘅，亦都希望球迷如果到時知道南華係踢呢個亞冠杯嘅話咧，外圍賽咧希望可以入場支持佢，因為主場之力咧係大到你唔信嘅，係啦，咁另外咧，就算輸咗都好，都唔好太灰心，因為話晒今次第一次參賽，今年唔得咪下年咯，下年都有資格踢外圍賽嘅，因為如果你輸咗呢個外圍賽咧，可以直接踢呢個亞協杯嘅，係啦。即係總之咧，南華就即係手執亞協杯，就咧望住呢個亞冠杯進發，咁所以咧南華係冇得輸嘅基本上。好啊，咁希望呢一個南華係可以好犀利啊！喺呢一個嘅賽事裏面咧，就可以攞到一個好嘅成績啦。Hello， 大家好，我係一男子借利節目裏頭嘅另一位主持大男係 Andy 啊。咁喺呢個一男子借利嘅節目裏頭呢，我哋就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哋自己一個禮拜，即係啱啱過去一個禮拜嘅動態啦，同埋呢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啲玩樂嘅好去處，咁可以俾一啲嘅即係年輕嘅聽眾們，即係可能係情侶嘅，又或者可能成大班人咁可以一齊去玩下咁樣啦。咁第3 part 呢，我哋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網絡上面嘅熱點。咁呢個環節個名呢，可能大家一聽咦好熟喎，叫做微播天下吓。而去到第4 part 呢，哇呢一 part 就多嘢啦，因為呢一 part 每個月呢，唔係應該咁講，係每個禮拜都會有啲唔同啊。咁每個月咁循環一次咁啦。咁會有每月一爆啦，睇下謝利有啲乜嘢料爆啦，同埋會同大家分享下世界不尋常。咁究竟世界上面有啲乜嘢咁不尋常嘅事情呢？又或者我哋睇完一啲嘅電影，會同大家解釋一下電影背後嘅意有所指係點㗎？咁精彩嘅內容，記得鎖定逢星期四晚上9點至10點嘅一男子謝利啦。
一男子謝利。好啦，翻嚟最後一節嘅一男子謝利嘅節目時間啦，直播室繼續有一男子謝利同埋一個大男孩 Andy 喺度噶。好啦，咁啊呢一節我哋講啲咩新嘢啊？今次嗱呢一個環節咧就叫做世界不尋常，咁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啲UFO 啊，又或者外星人啊，一啲好奇怪嘅一啲嘅事件嘅。嗱，今集幾好喎！我想分享一下一單係不尋常嘅事件啊，係就係我同你做節目咯。我覺得好不尋常啊！點解無端端我要同你做節目嘅？即係你明唔明啊？其實我哋做節目係因為你想訓練我做你接班人啊嘛。唔係，但係你無端端你諗下嗱，初我做節目我開咪啫，你係聽我做節目嘅啫嘛。係啊。但聽下突然間你做嗰個 partner， 即係你明唔明？我覺得呢件事已經好不尋常啦。你會突然間同阿梁振英睇下梁振英睇電視，突然間你做佢個助手嘅？唔會。咪係咯，即係個感覺就係咁樣，即係我唔會突然間聽大班，突然間佢走去叫我做風波噶嘛。係啦，即係個感覺係好超現實，但係我都好精彩嘅。係，呢個就係我第一單同大家分享嘅世界不尋常。OK， 嗱咁跟住咧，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個世界不尋常，咁就係主要同 UFO 有關。Jerry 啊，唔係謝利，我想問下，你信唔信呢個世界上面係有UFO 嘅基地嘅呢？ UFO 嘅基地梗係有啦，即係 UFO 外星人嘅基地。我梗係相信啦。嗱，即係你話成日話自己係電車男，就影電車相。你有冇試過有時抬頭望上星空咧，或者天空咧，有時會見啲不明嘅嘢喺天上飛，唔知係飛機定雀仔定乜嘢？你有冇試過影低咗嘅出現過？係覺得究竟係咩嚟嘅咧？會唔會 UFO 咧？我自己未試過。你未試過啊？我自己未試過。係嘛？我曾經試過細個睇月光嗰陣時，咁我有望遠鏡好長嗰啲咧，50倍功率嗰啲，咁喺玩具反斗城買，咁我爹哋嗰陣時送俾我嘅，咁就我中意睇，咁我睇到個月光咧，見到有一粒紅色嘅物體由月球嘅左邊係好慢慢咁樣咧，係飛過月球嘅右邊咁樣，咁我感覺好怪，又唔似飛機，但係咧見到喺個月球，佢係停咗喺月球嘅表面一陣。打一粒紅點飛過，後尾之後就揾唔到啦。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我第一次人生叫做睇到疑似 UFO 事件。嗰陣時好細個，就幾歲嘅，係啦。我自己印象當中，我真係未試過話，即係望上去個天嘅時候，有見過一啲好異常嘅事情啦。嗱，其實點解頭先我會想問你呢一個問題呢？咁就係因為咧11月頭嘅時間咧，咁就俄羅斯有一啲嘅秘密文件咧，咁就透露就話俄羅斯落燈爆啦，唔使講。唔知係咪關斯諾登事？佢去俄羅斯啊嘛。唔知啦。嗱，咁咧就呢份文件就話，咁就係喺南極大陸嘅腹地嗰度咧，咁就有好現代化嘅建築群，現代文明係做唔到噶。咁同埋科學家咧就多次發現呢個 UFO 咧就向呢個南極嘅腹地飛行，就覺得話係外星人嘅基地。係啦，嗱呢個絕對係唔出奇嘅，因為咧喺大家如果你有睇呢個科幻小説嘅首當其衝，你第一時間諗第一本嘅科幻小説個名係邊個作者？科幻小説我自己第一個我會諗起衛斯理。係咯，衛斯理其實一早講咗咧，喺咧呢個叫格陵冰層底下咧已經有個外星人基地㗎啦，嗰度咧就叫做納曼醫院。咁納曼醫院咧就係咧係有所有咧外星人最高科技嘅一啲知識啊、技術啊，或者係世界最頂尖嘅人員咧，都喺嗰度咧係工作嘅。咁點解叫醫院咧？因為有好多嘅國家元首咧都係咧係進行一啲換器官啊、換心臟啊、換頭啊、換腦啊，甚至乎換身體嘅一啲手術。係啦，咁啊即係總之有幾犀利得咁犀利。試過咧，佢有隱喻過一個國家元首咧係曾經咧就喺呢個納曼醫院咧提出咧，就將自己嘅唔知幾多國家幾多年嘅財富俾佢哋，就換取咧係年輕10年嘅一個手術。哇，幾好睇啊！嗰本嘢睇到如痴如醉，係啊。但係咧，佢隱喻翻咧，其實係即係邊一個國家元首咧呼之欲出啦嚇，全世界。我估應該係美國啊。嗱，我唔講啦呢個，因為佢係隱喻嚟嘅啫。咁佢講呢個國家元首，因為當時咧有啲人成日覺得就話呢個老人家咧身體好健康咁即係行路好緩慢。咁其實咧，因為當年咧嗰納曼醫院同佢講就話嗱，如果阿老人家你做呢個年輕10年淨嘅手術之後咧，你就要扮翻啲動作比較遲緩啲。就千祈唔好太靈活，咁如果唔係人哋會揭穿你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啲人咧初睇啲新聞報道，見到佢，點解阿老人家好似最近面色好咗，但係咧行動咁遲緩嘅咧咁樣，咁會唔會真係好似學衛斯理咁講，佢真係接受咗年輕10年嘅手術咧嚇？幾好睇啊！嗰個都
可能都同一啲嘅外星嘅科技有關啊。係啦，咁喺邊本小説我唔係好記得啦，好似係喺呢個叫做原振俠系列，咁但係咧係喺邊一本衛斯理有講到咧，就係呢個叫闖禍。係啦，咁大家可以記住去得閒睇下啦。嗱咁咧喺我揾到嘅呢一篇嚟自新唐人電視台嘅報導當中咧，亦都有提及到另外嘅一個事情啊。咁佢就係話，咁啊根據呢一個嘅史料記載啦，咁喺呢個1953年嘅時候咧，咁就美國就有一架嘅戰機啦，咁就去追蹤呢個 UFO 嘅時候咧，架戰機就同架 UFO 一齊就失蹤咗。咁去到50幾年之後嘅今日咧，佢呢一架嘅戰機就喺美國同埋加拿大之間嘅一個湖裏頭咧，咁就發現翻出嚟啦。等諗下先，飛行員唔見咗，但係個機係完整無缺嘅，同埋係好似好新咁啊，係嘛？嗱，報道就冇詳細講到話架機係點，但係佢有一樣嘢係講咗，就係話啲飛行員係唔見晒。係啦。但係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呢個情況係出現咗好多次㗎啦 ，Andy 弟弟，你冇聽過啊？我之前都聽過，但係我真係唔好明點解會出現一個咁嘅情況。嗱，點解出現呢個咁情況有好多解説嘅，有好多人咧就話去咗呢個第四度空間，就透過一個空間嘅一個好似蟲洞理論咁樣就 time travel 咗，自己都唔知。咁但係點解你話會發生呢件事？可能 UFO 整出嚟又唔定。咁你知道，如果你唔見晒啲人，咁可能啲人咧已經喺嗰個 time travel 入邊死咗又唔定啦，甚至乎可能俾 UFO 捉咗又唔定啦，或者係可能咧就失咗憶，佢行開咗唔知，你又唔知點解啦咁樣。咁甚至乎其實咧係咪一個假嘅消息？可能佢係一個逃兵咧，亦都有人咁講過嘅。即係好多你冇辦法可以解釋得到嘅嘢咧，其實咧就即係來去去都係到呢幾個原因㗎啦咁樣。咁至於你問我即係有咩技術咧可以做一個叫做 time travel？咁其實即係你知道咧，物體越接近光速時間就越慢嘅咁樣。OK，咁曾經霍金咧有一個理論嘅，就話如果譬如嗰隻飛船咧係以一個超光即係接近光速嘅速度飛行，咁佢基本上時間就 freeze 咗嘅。OK，咁所以譬如話佢用咗呢個光速嘅理論咁樣去超過咗突破咗空間，咁所以嗰部機咁咪可能係仲係完整無缺咯咁樣，係會因為咁嘅情況咧？呢個大家如果係對呢個 time travel 興趣咧，我哋可以下一次做一個詳細嘅深入嘅討論嘅。好啊，咁我就揾關於 time travel 嘅資料，咁就可以下個禮拜嘅節目咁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嗱，咁啊嚟到節目差唔多尾段啦嚇，咁喺呢一度咧就要同大家做一個嘅溫馨嘅提示啊！我唔知大家咧即係今晚聽節目嘅時候咧，會唔會覺得哇好凍咧？咁啦，都係要提一提大家啦。咁啊，因為嚟到都11月幾12月嘅時間咧，咁啲天氣咧都變幻無常啦，有時又會好熱，有時又會好凍。咁睇翻天文台嘅預測啦，咁啊未來嘅日子咧，咁啲最低氣溫都係14-15度到，咁要去到差唔多下個禮拜2、3嘅時間咧，最低溫度先得翻先有翻16、17度。咁啊喺度溫馨提示一下大家，咁啊去到適當嘅時間，咁啊要着多件衫啦，咁啊唔好凍親咁啊。因為講真，真係病親都好辛苦，同埋都可以關心一下身邊一啲嘅老人家，若果佢哋係即係唔夠衫嘅話，咁可以嘗試去幫下佢哋啦。咁睇下有啲乜嘢可以幫得到手，咁就盡可能幫佢哋啦。你有冇試過啊？你講。雖然我暫時唔係，你有冇試過叫人哋？即係當然都要呼籲一下。即係所以我話俾你聽，成日聽到啲電台 DJ 成日話，哎呀照顧下身邊嘅老人家，佢自己有冇啊？你做咗自己嘢先至話啦。我有一次試過幫隔離屋嘅老人家點啊？呢啲你冇聽過咩？都有聽過。某一個電台嘅 DJ 好中意講嘅人哋咩隔離屋嘅老人家着多件衫嘅，佢自己有冇理過啊？嗱呢啲咧自己出發咗算㗎啦，呢啲大家心照啦咁樣。即係同埋講真，即係你話隔離鄰舍嘅香港人就話俾你聽啊，係全世界最唔守望相助嘅隔離鄰舍嚟。的確係呢個係啊。究竟係隔離鄰舍定係即係隔離咗嘅鄰舍咧？你有冇睇過廣告咩？係啦，咁有聽過。即係唔好話噓寒問暖啦，即係總之你見到隔離個婆婆凍就話你着多件衫啦，唔需要話俾件衫佢嘅。阿婆婆佢話我自己識照顧自己，唔需要你關心。OK，同埋諗起一隻歌咧，可以係成為我哋今日節目結尾嘅歌啊。係就係張柏芝嘅《任何天氣》啊，你揾下。好啊。OK，我哋下個禮拜同一時間喺呢個 IBHK 再見。拜拜。